歡迎收睇10月15號嘅明報5點半新聞直播。聯邦政府呼籲國民避免非必須嘅國外旅遊。有士嘉堡居民上年訂咗嘅新車，但係到今年出咗新版，仲未拎到車。安省今日有1808宗嘅新增個案，較琴日上升接近400宗，係自今年5月21號最多新增個案嘅一日。喺地區方面，多倫多有343宗嘅新增個案。約克區有149宗，皮爾區132宗。皮爾區首席醫療官 Dr. Lawrence Lo 今日被問到，唔少市民對接種第3劑加強針有疑慮，擔心以後仲要打第4針。佢回答市民唔應該將焦點放喺未來，而應該活在當下。佢解釋話，打完2針可以避免重症，而接種加強針就可以避免感染。考慮到聖誕新年期間將會有更多市民踏上旅途，依家把握機會接種加強針。被問到有反疫苗人士喺社交媒體上諷刺完全接種者仍然會確診，南非 Omicron 變種病毒到臨又要接種加強針，佢回答：數據實證未接種者佔住院同埋重症嘅大多數，接種者仍然係可避免重症。被問到疫苗會否需要常規接種，佢回答：最終情況可能都會同流感疫苗一樣，但係依家嘅焦點仍然係要放喺加強針之上。安省新冠病毒科學顧問小組科學總監尤尼醫生今日話，若果未有進一步嘅封鎖性防疫措施，未來2個禮拜安省單日案例會超過1萬宗。佢話即使省府今日公布全面擴大接種加強針，但係由於市民接種加強針，推高接種加強針比率，並非馬上可以收效。預計要有過半合資格人士接種加強針之後，案例先至會有顯著下降。受到 Omicron 病毒侵襲，市民接種疫苗嘅意願亦都相對提高。今朝早喺多倫多漢伯河醫院附近 Cotswold Plaza 嘅臨時疫苗診所就出現排長龍嘅情況。工作人員話，內進打針要等候3個小時以上。我係 Audi Uptown 總裁 Helen Chin Kershaw， 我哋擁有安省自帶嘅華人營業團隊 ，Audi Uptown 係你嘅首選。Omicron 變種病毒嘅出現，令到加拿大嘅防疫氣氛呢幾日突然間空前緊張起嚟。聯邦衛生部長杜克洛今日晏晝宣布，鑑於傳播力相當強嘅南非 Omicron 變種病毒已經蔓延全球，所以佢呼籲加拿大人唔好再去非必須嘅國外旅遊。佢要求所有計劃外遊嘅國民取消行程。政府會喺4個禮拜之後重新評估呢一個旅遊警告。杜克洛承認喺聖誕假期前10日先引入新嘅旅遊警告，的確係有啲倉促。不過而家有嘅數據顯示，即使未考慮到 Omicron 變種，疫情亦都喺度迅速反彈。佢話唔理我哋中意定唔中意，我哋必須要接受現實。佢擔心有人一旦去到海外旅遊，除咗會感染病毒嘅風險之外，萬一遇上當地國家採取封城措施，又或者阻止航機進出，加拿大人就會流落喺海外。聯邦政府今日除咗發出新嘅旅遊警告之外，杜克洛亦都話加拿大公眾衛生局會係加快喺全國各地嘅機場向抵埗旅客進行強制檢測，而且會將每日可以進行17000個檢測嘅數量提升到盡可能嘅多。不過提到嚟自美國嘅旅客係咪同樣要接受強制檢測嘅時候，運輸部長艾成志仍然係嗰句：我哋仲喺度評估緊情況，如果有需要調整政策，我哋會盡快宣佈。而國家免疫顧問委員會較早之前已經強烈建議50歲嘅人要接種加強劑，預計短期之內佢仲會更新呢一個建議，估計係會縮短6個月嘅接種時間，加大加強針嘅力度。副總理兼財長方慧蘭今日晏晝就話，今年10月公佈針對因為疫情需要封閉地方經濟業撥出嚟嘅補助金係有74億，但係而家因應 Omicron 病毒嘅出現，所以會增加撥款45億，即係一共119億。受封閉影響商戶係可以獲得工資同埋租金補助，
而受影響嘅旅遊業商號係可以獲得最多75%嘅工資同埋租金補助。方慧蘭話：政府會派發足夠嘅加強針，而且已經向輝瑞同埋漢克分別預訂咗100萬劑同埋50萬劑嘅口服抗疫藥物，只要一旦衛生部批准就可以應用。政府亦動用17億元向各省各地區提供1億8千萬份快速檢測工具。衛生部長杜克洛話：而家供應嘅1600萬劑加強針係足夠所有加拿大人接種用㗎啦。疫情期間為人為己，記住保持社交距離，戴口罩，勤洗手，飲多啲水，飲乾淨水啊，梗係瓦佳淨水啦。安省疫情告急，省長杜格福特今日下晝宣布將會推出3招嚟到應對 Omicron 變種病毒，分別係提早俾18歲或以上嘅省民接種加強劑，喺人流量高嘅地方向省民免費派發快速測試劑，限制大型設施嘅聚集人數。福特宣布，原本喺出年1月4號先至可以接種加強劑嘅18歲或以上嘅省民，而家可以提早到喺下個禮拜1 20號朝頭早8點鐘開始就可以預約，而且距離第2劑接種嘅要求亦都由原嚟嘅6個月縮短到去3個月。由即時開始，凡係50歲或以上嘅省民，即使打第2針之後仍然未足半年，亦都可以即刻接種加強劑。而藥房亦都會由呢個禮拜5 17號開始，供所有18歲或以上合資格嘅省民喺無需預約嘅情況之下接種加強劑。另外，由呢個禮拜6 18號開始，所有可以容納超過1000人嘅室內場地，包括體育館、戲院、博物館、畫廊、賭場等等，都必須將人數限制喺總容量嘅一半。與此同時，省府亦都推出假日突擊檢測行動，由即日起會喺全省嘅商場、聖誕市場、安省酒鋪、圖書館等多人流嘅地方派發快速測試劑。福特又呼籲聯邦政府再向安省分發更加多嘅快速測試劑。佢指出，目前對付 Omicron 變種嘅最好方法就係盡快打加強劑。省府目前正同大型企業合作，希望能夠喺工作場所設立臨時嘅注射站，為員工打第3針。福特表示，目前醫院深切治療部嘅病人數目尚算穩定，但係佢哋估計喺未來幾個禮拜就會急速上升，尤其係一啲仍然未接種疫苗嘅人，入住率會好高。雖然省府已經盡力提高醫院處理病人嘅能力，但係即使能力再高，亦都需要相當嘅專業醫護人員。福特就呼籲專業嘅醫護人員能夠騰出時間做義工。聯邦政府以至省政府而家都開始做嘢應對 Omicron 變種，市府級別亦都唔例外。多倫多市議會今日已經通過延長市內公眾室內場所，包括柏文共管大廈公眾地方需要戴口罩嘅附例，直至到出年4月底市議會召開大會嘅時候先再作討論。多倫多公校教育局 TDSB 今日亦都向家長發信，通知家長喺 Omicron 變種病毒侵襲之下，為學生放完寒假之後能唔能夠重新返學校上面授課帶嚟咗變數。TDSB 強調，至今仍未接獲教育廳任何指示，但係為咗審慎起見，家長最好先為學生可能要轉上網課做好準備。根據安省教育廳最新嘅數據指出，省裏面而家有47間學校因為爆疫而關閉，學生需要改上網課，比起上個禮拜嘅28間多咗19間。而省裏面而家有343間學校爆疫，佔公校總數嘅7%，但係當中絕大部分仍然開放。南非 Omicron 變種病毒除咗傳染性更強之外，同早前嘅其他新冠病毒又有乜嘢唔同嘅地方？多倫多大學醫療網絡嘅傳染病專家 Dr. Alon Weisman 就指出，冇證據顯示感染 Omicron 嘅病徵同其他嘅新冠病毒有唔同，亦都代表並唔係所有感染 Omicron 嘅人都只有輕微症狀。佢話感染 Omicron 嘅病人有啲冇症狀，亦都有啲有嚴重症狀。
雖然嚟自南非嘅早期數據顯示 Omicron 病毒較其他新冠病毒溫和，但係科學家就話早期數據並唔可以代表一切，因為南非嘅人口較為年輕，而且有好多人都曾經感染過新冠病毒或者已經打咗疫苗，所以佢哋有更多嘅抗體嚟對抗 Omicron， 病徵亦都較為輕微。根據美國疾病控制及預防中心發表嘅數據，感染 Omicron 之後最常見嘅症狀係咳嗽，跟住係疲勞、流鼻涕同埋發燒，而喪失味覺同埋嗅覺嘅比例就係 8% 左右。Dr. Alon Weisman 話：如果你已經完全接種疫苗，應該預期自己將屬於症狀範疇邊最輕微嘅一端。不過佢話呢個亦都唔係絕對，因為數據仍然喺度發展緊。而喺兒童方面，英國嘅新聞報導指出，約有15% 嘅兒童患者出現紅疹，而喺年齡介乎5到11歲嘅兒童入邊，一種叫做兒童多系統發炎症候群嘅罕見症狀，可能會喺感染 Omicron 之後嘅2到6個禮拜出現。政府較早時嘅時候宣布，藥房係可以為有新冠肺炎病徵嘅人做檢測。當時好多人就擔心藥房咁樣會變成一個有好多病毒嘅地方。佢哋話喺知道咗邊一間藥房會有呢一種檢測嘅時候，佢哋就會避免去邊一間。呢一種擔心睇嚟係有理由嘅。一位喺多倫多一間 Shoppers 工作嘅藥劑師米蘭達 Michael Miranda， 佢哋今日宣布辭職。佢話佢係要抗議藥房喺安全設備不足之下，為有症狀嘅人士提供新冠病毒檢測服務。米蘭達話喺11月初，藥房計劃為嗰啲有症狀嘅人同埋嗰啲同感染者有過密切接觸嘅人進行新冠測試嘅時候，佢就意識到咁係會有危險嘅。佢認為對於呢一類嘅人群進行新冠檢測，藥房必須具備特殊嘅安全環境。如果唔係，佢就會為藥房嘅職員同埋消費者帶嚟染疫嘅風險。米蘭達話：佢有好多次遇到嗰啲有症狀嘅顧客喺既冇提前預約，亦都冇採取特別防疫措施嘅情況下，就直接穿過藥房嘅區域進入詢問室，要求做新冠檢測。佢話咁樣係好容易傳播病毒㗎。仲有就係藥房嘅通風系統、口罩嘅使用同埋疫苗接種同新冠檢測，其實係同埋用一間房呢啲咁嘅問題，根本就係唔符合防疫嘅標準。有好多次，嗰啲要求嚟做新冠檢測嘅人，仲面對面同佢講嘢，佢哋有症狀，又要求測試。令佢更加擔心嘅就係呢一啲嚟做檢測嘅人，佢哋講嘢嘅時候不斷向住佢係咳。Shopper 所屬嘅 Loblaws 集團一個發言人就話：由於我哋嘅連鎖藥房都係連鎖式獨立經營，所以佢哋係咪參加新冠檢測服務呢個係由藥房自己決定。如果佢哋唔想參加，認為唔安全，我哋冇權干預㗎。安省首席醫療官穆爾醫生較早前嘅建議係，藥房對於有症狀人員進行新冠檢測，應該設置專門嘅通道，分門出入。但係呢一個規定冇列入政府嘅強制裏邊。省府嘅防疫指導手冊亦都認為，藥房使用口罩進行新冠檢測係保護藥劑師安全嘅最好手段。不過，亦都係冇列入強制要求裏邊。全球供應鏈問題，再加上電腦晶片斷缺，影響新車出貨。士嘉堡嘅周先生早喺上年11月俾咗訂金，訂咗一架 Chrysler 嘅 Pacifica Pinnacle。當時汽車代理已經提醒佢，可能要等幾個月先至拎到新車。佢亦都做好心理準備，點知冇諗過一等就係成年。而家佢嘅新車幾時到手，仲係未知數。有汽車業界嘅分析人士指出，供應鏈問題即使係到咗出年，以至更長嘅時間，恐怕都未能夠解決。建議如果要買新車，就要喺顏色以至型號上都要保持彈性。如果唔係，就要有排等。本身係退休郵差嘅周先生，就對咁耐都未拎到新車，覺得好失望同埋懊惱。佢話汽車代理一直同佢講新車就嚟到啦，但係佢等咗又等，仲係兩手空空。周先生話其實佢已經好有耐性，但係冇車真係好唔方便。事緣係佢訂咗新車之後嘅冇幾耐，就將原本嘅客貨車送咗俾個女作為生日禮物。周先生同埋佢嘅太太都有健康問題，成日要去睇醫生，所以要有一架車嚟代步。雖然多倫多市政府有為行動不便嘅人提供接載服務，不過周生話佢哋成日都唔準時。
由於疫情關係，電腦晶片嚴重短缺，加上部分廠房關閉，導致汽車生產嚴重滯後。好多嘅汽車代理已經提醒買家，佢哋可能要等3到6個月先至到新車。周先生而家每個月都會打俾汽車代理，問下嘅新車仲有幾時先到。不過其實 Chrysler 曾經主動提出，佢哋有其他型號嘅新車存貨，建議周生購買。不過佢就堅持要返嗰個型號，而而家嘅2021年版已經唔再供應，汽車代理就幫佢改咗做2022年嘅款式。不過周生就話，只要新車盡快到手，即使係2021年嘅舊版，佢都唔介意。而加拿大 Chrysler 嘅母公司嘅發言人就話，佢哋而家繼續同緊其他供應商緊密合作，盡量將供應鏈帶嚟嘅問題減至最低。天氣報告及油價由華創公司特約贊助。多倫多今晚嘅氣溫有10度，聽日嘅日間平均氣溫約16度。今晚嘅油價係138.9仙，聽日預計會係冇升跌。而家睇下香港新聞，廉政公署今日再拉多4人，涉嫌煽惑他人喺立法會選舉投白票或者唔投票。據了解，被捕人包括前中大學生會會長蘇俊峰，佢曾經轉載立法會前議員許智峰呼籲選民投白票嘅貼文。至今已經有共10人涉嫌煽惑他人投白票或者唔投票而被廉署拘捕。今日被捕嘅3男1女，年齡介乎22至到58歲，涉嫌喺立法會選舉期間喺互聯網轉載叫人哋投白票或者唔投票嘅貼文。廉署喺行動入邊拎走咗幾部手機同埋2部電腦。被捕人已經獲咗保釋候查，廉署唔排除會再有進一步嘅執法行動。銅鑼灣世貿中心喺今日晏晝12點幾發生火警，消防約喺4個鐘頭後大致將火熄。消防處高級消防區長吳有昌話，消防接報到場之後，發現火警嘅現場濃煙稠密，樓面面積廣闊，有100米乘30米，並收到多個救助報告，於是將火警升至3級。佢話由於現場嘅濃煙阻礙救援並攻入其他樓層，消防要到約晏晝4點半先至大致將火救熄。期間協助疏散770人去到安全地方，另外有40人自行疏散。佢話火警原因仍然喺度調查緊，初步懷疑係商場1樓同埋2樓嘅電錶房位置有電線起火。吳有昌話涉事大廈 P1 至到 P5 樓層做緊翻新，業主已經通知部分嘅消防裝置被關閉，包括花灑系統、手動火警警報同埋自動警報系統。據佢嘅了解，其餘樓層嘅消防系統應該正常運作。至於又話部分樓層嘅防煙門被鎖上，吳有昌話會檢視情況，但係亦都會喺消防確保安全之後先至可以重開。被問到點解火警嘅時候仍然可以搭 lift，佢就話火勢喺後期已經熄滅，並了解到有大量市民喺上層嘅位置。喺評估個風險之後，消防先至用 lift 將上層嘅市民帶到安全地方。佢提醒市民喺發生火警嘅時候應該評估現場情況，喺安全嘅情況之下揀適當嘅走火通道逃離至到地面。今次嘅救援同埋滅火行動共動用176個消防員同埋58個救護員協助救援，並調派咗45架消防車同埋24架救護車到場。好，你而家身體好 OK，收到大家嘅關心，係多謝你哋嘅關心。嗰日好咗好多。睇㗎，直情係。其實好簡單，個問題就係即係有一日醒咗之後咧，隻眼就發現腫咗，咁腫咗咧就點樣咧？就化唔到妝，咁就出唔到鏡啦。腫到點啊？你係眼皮腫定係？就係即係點樣講好咧？就係我係。即係而家係內傷，咁就變咗外傷。咪賺咗咯？就而家冇事㗎。就佢嗰個厚度咧，即係出面個外傷咧係咁厚咯。哦。係就非常之犀利。咁醫生話你咩事？其實係咩事係咯？就其實可能係佢話咗幾個原因，咁佢就話可能係長時間戴嗰個隱形眼鏡透唔到氣，就咁樣，所以大家戴隱形眼鏡都要小心。有粒瘡啊！唔關事嘅 Chantel baby，你嗰個係眼瘡，我呢個係腫出嚟。入邊嘅喎，跟住唔係啊，我而家係出面腫咗。我都係啊。
上次唔係，你嗰個都唔關事，好啦，唔好理，而家係燒咗種㗎啦，已經燒咗好多啦，唔使放龍，唔使剩，即係俾藥。唔使，即係好簡單，即係純粹腫咗，係。醫生有冇話係工作量事啊？工作量我覺得就唔關事，工作量我覺得就係即係唔關事咯，就係即係點解你要笑啊？就係純粹一瞓覺起咗身就腫咗。覺唔覺得你應唔應付到啊？你個工作量已經係。我覺得應付到嘅，係應付到嘅，一定應付到。得㗎，我得㗎，得。你覺得你個身體係咪都要去做下 body check 啊？成一個月裡面。點解你又要笑咧？我關心你就真係純粹。我覺得係嘅，係嘅。咁有陣時學校都會有一啲免費嘅檢查俾我哋身體檢查。免費檢查唔得咩？冇用。我應該把握住呢幾個機會去做身體檢查。你嗰首喺即係喺節目入邊嗰首歌嘅戀愛預告成績好好喎，喺 YouTube 嗰個音樂影片啊排第6，年度第6位。哦耶！因為咧，我想講咧，因為之前揀呢首歌嘅時候咧，大家都俾咗好多勇氣我去揀，佢就話呢首歌好啱你嘅揀啦，但係就冇諗過有咁嘅成績，咁所以就要喺度好多謝所有人去，即係所有叫我揀呢首歌嘅人，因為如果冇咗佢哋，我就唔會揀呢首歌。好似你都有，你有冇同我講過要揀呢首？好似唔係你，係同一隊嘅咩？唔係，係紅組嘅所有學員。有冇諗住點慶祝啊？頭先都有人問過呢個問題，我就諗住食蛋糕嘅。唔簡單。係。高度價接咗幾多數啊？聖誕就可以都 OK 啦，係啦，但係新年就都有幾個，咁啊嚟緊應該未可以講得住。講緊新歷新年喎，係未係？係新歷新年新歷新年啊，咁即係成個1月啦，係咪？31號聖誕嗰啲咯。佢就 hold 咗我期，但係就未知究竟係做啲咩，係所以我都唔係我唔講得，係我都未知。係。推啲啲人約你食飯啊嗰啲啊。其實呢啲比賽嘅時候已經推咗好多㗎啦，跟住啲 friend 有啲 friend 已經唔敢再約我㗎啦，但係我有1-2個 best friend 係一路都有約住嘅，咁但係都得意嘅，因為佢翻銀行咧就翻到通宵達旦咧，我哋約佢嗰啲時間咧，通常喺餐廳都收晒嘅，咁我就有試過，可能我有約一個 best friend 係佢有揸車嘅，純粹約佢喺車入邊食飯咯一齊，係啊即係佢係佢，因為都餐廳都收晒啦，咁佢又費事翻屋企嘈住屋企人，我又唔會翻屋企嘈住屋企人。咩車要食咩啊？嗌外賣，佢本身嗌咗嘢食。呢個係男仔嚟㗎。男仔啦。你驚唔驚俾人影到話你哋？唔係咯。唔會，因為男仔都有，我 friend 都有女朋友，唔關事。驚唔驚咧？嚟緊咧咁樣再落咁樣落去咧，冇晒朋友喎，真係交友問題，社交障礙。唔係咁，我覺得真心大家都係朋友嘅，咁就冇乜所謂咯呢啲，咁大家都會理解嘅。多謝大家睇到最後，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嘅話，請訂閱同埋讚好，繼續支持我哋。